好啦，今日林演樂第一次剪髮嚇，而家實地拍攝，收靚啲啦，你收到佢，而家佢好醜樣，收到佢靚仔為止啦。收到佢靚仔為止。好啦，依家請咗個名髮型師啊，阿潘太。後面真係唔使點剪喎。後面唔使剪㗎，小餅。喂，小餅阿婆婆喺度。哇，好乖仔喎！3分鐘搞掂，3分鐘搞掂你個頸。哎呀，好笑！唔好咁大聲。突然間嗰啲聲放出嚟笑，淨係聽到我啲笑聲，好怪聲啊！小餅，剪佢崩啲先，哇！好靚仔喎，好似個傻佬咁樣，喐都唔喐喎。一都唔喐嘅，點解呢個傻仔？哎呀！哇好，傻仔，喂小餅，小餅，好得意喎小餅，係咪幾過癮啊？係咪好得意啊？係咪剪頭髮好開心啊？好開心啊！好開心啊！咁得意嘅，係咪啊？咁得意嘅，有幫我咁細個剪啊，潘太？嚇？幫我咁細，除咗你個仔啊？除咗你個仔啊？有啊？呼拉嗰啲都要。係啊。好。滿月嗰啲都有啊？係咩？滿月唔係剃光佢咩？你都剃㗎？係啊。哦。喊唔喊㗎嗰啲細路仔？咁啲腦筍未生埋咪好牙煙咯，係嘛？會唔會啊？震！喂！喂！好靚仔！夠唔夠錢？夠啦，夠錢啦！夠錢啊！好怪相啊！你個樣好怪相啊！最衰我唔識整落個電腦度，咪即刻整俾你阿媽睇。你識唔識整啊，潘太？即係將佢放去俾佢阿媽睇咯。你阿媽好心急。佢阿媽放俾佢阿媽電腦睇咯。好傻佬喎！係咪啊？係咪靚仔啊？係咪靚仔啊？靚仔啊？又幾靚仔喎！又幾似樣喎！喂，係啊，你睇你做乜嘢？喂，小餅，好咁過癮嘅，好笑啊你！喂，唔食得㗎。差唔多點啊？係啦。小餅望呢邊，小餅婆婆呢邊係，婆婆呢邊有得食呀，長晒啲頭髮上去啦。好，搞掂。睇下先，靚仔佬先。OK 㗎啦。哇！睇後邊有冇得剪先。哇！冇啊，冇好平嘅，係啊。OK。你養晒頭髮。蠢豬。睇下 OK 啦。係啦。三堂靚仔咋？睇下。哇！好靚仔喎！好靚仔喎！快啲，阿靚美容師同阿，哎呀！搞掂。OK， 冇事啦，OK 啦，冇頭髮。
喂啊，靚美容師行埋去影翻張先。唔係啊，好靚啊！你趴低少少你就影到你㗎啦。咁我哋要影埋個專業美容師㗎嘛。係啊。嗱，呢個就係靚美容師潘太啦，同佢剪頭髮嘅。唔該晒，唔該晒，拜拜，拜拜，傻仔，影近啲先。係喎，幾重喎，係咪好靚仔啊？喂，靚仔，喂，係咪啊？好醜怪啊！哎呦，好，搞掂。